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上次同大家介紹過咧，就係嗰一件嘅所謂冷氣背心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另一樣消暑嘅產品，就係一件當然就唔係普通嘅帽啦，就係冷氣帽啊。咁同大家去試下呢頂帽啊。開始片之前嘅 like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嘅。對呢件產品啦，對於我嘅片啦，有咩意見全部可以一齊下面傾下嘅。其實咧頂帽咧同一般帽真係冇乜大分別嘅，你會見到其實入邊都唔係好覺嘅，但係呢度摸落去你係涼嘅。咁你見到呢度腫起就係嗰塊薄電池啦。咁另外咧佢有個3M 嘅反光嘅邊嘅，咁都幾好，唔係完全即係得普通料啦。咁另外見到個 Type C 插口，咁但係 Type C 插口咧，大家留意翻咧，我發覺好似係 PD 係唔得嘅，咁大家要用翻咧普通嗰啲Type A 去Type C 啦，2.4A 嗰啲咧。咁就5伏 2.4A 嗰啲啊，咁先衝到。我覺得應該都係㗎啦，因為我試咗2-3隻牛都係咁樣。咁至於牌子咧，咁就係呢一個啦，我驚讀錯咁我唔知啦，即係大家研究下點讀啦。係啦，我費事讀錯係啦。咁應該都冇乜其他牌子有出㗎啦。咁我希望咧同類嘅產品咧可以會再多啲啦。咁講到啦，呢頂哇冷氣帽咁鬼勁，乜鬼嘢冷氣帽啊？咁其實咧，大家都知啊，即係半導體製冷咧，喺最近嚟講咧，亦都好多應用啦，無論係手機打機啦、製冷片啊、乜啊，即係全部都係用咧，就係即係啲製冷嘅方式，電池去驅動。咁而呢頂帽咧，我其實咧就都係啦，同件背心一樣咧，都係上網去睇揾嘢嘅時候見到咧，即係佢派俾我睇，咁啊見到啊叫做200蚊鬆啲到嘅價錢，咁啊試下買翻嚟啦。咁其實因為平時大家見我出去打影著啦、打著啦，咁其實都會戴帽啦。咁我就覺得啊，可以試下，如果有幫助就好啦。如果冇幫助就當做個實驗咯，幫大家試下啦。咁呢頂帽咧，其實咧佢最主要咧，當然係一頂帽啦。咁帽之餘咧，其實佢咧喺前面咧個鴨嘴嗰度咧，其實有粒電池嘅，咁亦都有個開關啦。開咗之後咧，其實可以咧將個額頭呢個位嘅製冷片咧着咗，咁變咗大家咧喺嗰個即係高溫之下，起碼咧個額頭咧好似敷咗個即係冷氣咁樣嘅。咁啊同大家咧就開，我而家想開嘅，好鬼熱啊！嗱，佢就係個開關，其實都幾搞笑嘅喺個帽嗰度嘅。咁開咗之後咧，咁佢就慢慢製冷噶啦。咁其實咧最好一樣嘢咧，佢同即係之前同大家試嗰個，哇真係即刻涼。咁啊試個背心咧，最大分別就係因為佢係直接接觸個額頭啊，所以佢涼快嘅感覺咧係好急同埋好快，冇咁隔住件背心背囊嘅。咁啊即刻去到額頭嗰度開始涼。咁亦都係咧，大家都話喂，你夏天就用，咁冬天冇用我擺咗度，都唔係喎。原來佢嗰個咧係可以反轉嘅，即係話咧佢嘅製冷片咧可以反轉到製熱嘅，咁啊暖氣。咁對於一啲咧即係可能要去即係戶外活動啦，又冬天嘅時候去啦，又佢可能冷帽又未必想啦，就想用 cap 帽咧，咁有機會咧都啱大家啊！咁同大家咧輕輕地講下頂帽嘅一啲 spec 啦，同大家講下感受啦。咁頂帽咧，其實咧就因為佢係製冷帽啦，咁所以咧入邊有一粒電池嘅，就2500 mAh， 最長咧就可以支援咧5個鐘嘅續航。咁一陣都會同大家試下個續航能力嘅。咁製冷有3檔啦，製熱有1檔嘅。咁另外咧頂帽有3個顏色可以揀啦。咁頂帽咧有2個嘅掣啦，一個係開關掣，長按開機，咁啊短按咧變黃色咧就係變成製熱嘅，即係變咗暖功能啦，就可以冬天用啦。咁而冷嘅話咧有3隻顏色3檔揀嘅，綠色就係普通啦，冰藍色咧就係第2檔，深藍色咧就係最凍嗰檔嘅。咁至於續航能力咧都同大家去試下嘅。咁官方就話咧，就係 Level 1咧就可以用咗4個鐘啦，咁而 Level 2可以用咗2.5個鐘，咁 Level 3用咗100分鐘嘅，咁而咧即係如果開到暖嘅毛咧就可以用咗260分鐘啦。咁我自己測試咧用 Level 3嘅話咧最高咧就可以去到113分鐘嘅，咁而喺佢冇電嘅時候咧，亦都盞燈會長斬咗紅燈啦，斬一段時間先至閂嘅，咁佢都會俾足提示大家嘅。咁頂帽咧喺第3檔之下，製冷端咧咁就係最低啦，去到係10度以下，去9.9度啊，咁啊當佢10度啦。咁一般咧就係11、12度咧都上翻去啦。咁如果你長期戴住嘅咧，其實都幾舒服噶。咁而呢頂帽咧本身因為佢係製冷嘅或者製熱啦，咁所以咧佢都有個散熱風扇仔喺入邊，但係就望唔到嘅。咁就透過咧紅外線嘅熱紅外咧，咁我哋見到咧喺除咗佢個電池位其實唔係好熱之外咧，其實佢側
邊咧有一個位咧係散熱啦，咁另外當然佢製暖製冷嗰度咧都會有一個即係熱或者凍嘅位置啦。咁但係其實佢個鴨嘴帽咧散熱個位咧好聰明地係放咗喺即係唔接觸皮膚嗰一面，咁變咗咧佢喺一個前面嚟講咧，咁相對咧即係佢出嚟個溫度啦，雖然咧就去到40度啦，但係你亦都皮膚唔會接觸到咧，都係即係比較咧舒服嘅。咁其實最主要咧，即係我而家試完頂帽咧，我覺得啊，即係講衰啲個，因為兩件產品我自己買翻嚟唔係廣告嚟嘅。我自己覺得頂帽反而平啲呢個，雖然係平啲咧，嗰個係你當係3件，呢個係嗰個係著住杯，唔知啊。總之嗰件貴啲，呢件平啲啊。呢件叫做平啲，個感受係直接啲。嗱，我唔知因為其實我有諗過做紅外測試嘅，即係個體溫啊，着咗之後就減幾多度啊。其實好難講，因為個天氣嘅度數唔同啦，每人唔同啦，啱唔啱？即係同 Sony 嗰次嗰個背脊嗰個冷氣一樣啊，即係你每個體型唔同，有機會去歪咗，對於嗰個結果都好大差別。咁純粹話講個感受，我覺得件背心相對地冇咁我想象咁涼嘅。但係室內嚟講，你室內涼本身涼，梗係涼啦，係啦。咁但係就去到戶外嘅時候，比我想象中冇咁涼。但係頂帽咧，即係而且佢因為佢直接接觸個皮膚啊，所以我覺得係相對地感覺好似涼啲咁，係啦。咁但係你話如果俾我揀，只可以揀一樣咧，我會揀頂帽嘅。咁啊，至於即係大家如果有興趣啦，即係其實可以自己上網睇下，因為其實呢個牌子都唔係應該話呢個產品都冇其他牌子出，即係得呢個牌子出，咁相對地可以揀嘅都冇乜，係啦。咁亦都我都唔係好明點解冇人做啦，但係希望呢間廠係正規廠家啦。咁始終佢用呢啲薄電池咧，同大家最近即係叫做有問題出事嘅電池咧，都係屬於薄電池。咁呢樣嘢咧，即係大家要留意翻啦。咁當然佢有冇問題我唔知道，係啦。咁但係我買嘅時候其實3C 嗰件事係未出嘅。咁因為我擺咗喺度啦，唔得閒拍啦，真係太忙，又天氣變幻莫測啊！大家知又出太陽嘅時候我做嘢，落雨嘅時候就放假，真係不得之了啊！咁但係即係總括嚟講啦，即係件產品就係如果兩件產品俾我揀，我會揀頂帽嘅。咁希望大家今日中意呢條片啦，記得 like、subscribe 我哋 channel，有咩件產品留言俾我啦。咁至於咧頂帽咧，你有冇興趣買嘅話，你覺得係垃圾都唔緊要嘅，係啦，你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嘅。咁我哋今日就講咗咁多先啦，因為都真係熱啦。咁我哋咧就下一次再揾更多新嘅產品同大家試啦。下次再見，拜拜。